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Builder HK 嘅 channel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法國音響品牌 DVLED 最新推出嘅 Mania 喇叭。相信有唔少朋友咧對 DVLED 推出嘅 Phantom 系列喇叭咧都好有印象。獨特嘅兩邊推環式設計啦，超級穩定嘅雙身，另外仲有強勁嘅音效。今次 Mania 咧都繼承咗呢種設計嘅元素，而且仲係內置電池啊，可以拎出街嚟用，就好似一隻便攜版嘅迷你 Phantom 一樣啊。Mania 咧係 DVLED 第一款便攜喇叭，採用咗近似球形嘅設計啦，機身有黑色同灰色嘅選擇。喇叭頂部咧就有呢個手環，方便拎去唔同嘅地方。喇叭邊咧就有開關同埋藍牙配對掣，另一邊咧就有音量調節同埋播放暫停嘅控制鍵。另外仲有電量嘅指示燈，下面咧就係 USB-C 嘅充電插頭。另外咧仲有機身收音咪嘅開關。除咗用 App 操作之外咧，喇叭本身嘅實體掣咧都幾齊全，操作咧相當之方便。Mania 雖然喇叭細細，但係就已經配備咗6組嘅單元啦，當中包括頂部唔同方位嘅4組25W濾製全頻單元，仲有兩邊2組推環式38W低音單元，總功率咧可以達到176W，可以提供到95dB SPL 嘅最大音量，頻率響應咧可以達到30Hz 到20kHz。而一體式小型喇叭嚟講咧，規格可以話相當之強啊！喇叭內置咗3200mAh 嘅充電池，可以提供大約10個鐘頭嘅播放時間，實際用落咧電量算係相當之唔錯。機身亦都支援12W 2.5A 嘅 PD 快充，另外亦都有 IPX4 嘅防潑水設計啊，戶外用咧都相當之方便。除咗藍牙之外咧 ，Mania 亦都內置咗 WiFi 啊，支援 AirPlay 2同 Spotify Connect。室內咧就可以通過 WiFi 串流播歌，戶外咧就可以用藍牙。喇叭咧亦都配備咗獨有嘅 ASC 主動立體聲校準功能啊，通過內置嘅4組收音咪，主動因應使用嘅環境嚟調節喇叭嘅聲效。例如放喺房嘅中間嘅時候咧，就會自動開啟360度立體聲模式，全方位發聲。靠牆擺放咧就會加強前面嘅輸出啊，提供到更好嘅立體聲效果。而通過 DVLED 嘅手機 App 咧就可以調節 Mania 嘅 EQ 等等嘅設定，進一步調整音效。至於聲效表現方面 ，Mania 嘅聲音輸出咧同預期一樣啊，算係相當之強啊，能量感充足，低頻嘅衝擊力咧同彈性都相當之出色，尤其咧仲提供到呢類小型喇叭咧少有相當之唔錯嘅低頻下潛。而最有驚喜嘅咧就係喇叭嘅分析力一樣好唔錯，人聲咧同樂器都呈現得相當之立體清晰，而且喺推進100% 音量之下咧依然冇咩失真嘅情況。DVLED Mania 黑色同灰色版嘅售價咧就係6990，巴黎歌劇院 Opera 版咧就係8490，內置電池嘅便攜設計，有齊藍牙同埋 WiFi 嘅無線音樂串流，而且音質唔錯，好有 DVLED 嘅味道，相當適合唔滿足於高階藍牙喇叭嘅表現，想有更強嘅低頻啦，同埋更好音質嘅朋友。好，今次條片就到呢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